方正嘅大廳，所以無論簡約風定還是通鋪陽台，都完全冇問題。又嚟觀瀾啦，冇錯，又係有全新未住，而且呢間咧總價更筍喎，因為呢間咧3球有找，2頭啫，即刻去睇啦！叮咚嗱，又嚟到觀瀾呢個小區啦，因為咧有全新未住嗱，咁啱講到啦，呢個咧就係一個專梯專戶啦，板樓嘅特色係咪？咁呢個廚房咧亦都好好用啦，咁呢邊咧呢隻咧就反而係有晒啲原裝嘅膠標爐座，咁3件套亦都係齊全嘅。好啦，咁出翻我哋嘅廳度睇睇啦，咁啊直廳嘅設計啦，方正嘅大廳，所以無論簡約風定還是通鋪陽台，都完全冇問題。嗱，咁啊80幾方咧，亦都係大家喜愛嘅3房2衛，咁啊直廳，咁啊直出陽台啦。嗱，我哋可以睇翻啦。咁呢邊咧，因為板樓啦，嗱佢係正南向嘅。咁雖然呢間係低層啦，但係咧佢因為喺正嘅中心位，所以亦都係好安靜。而且咧，亦都有一個咧露台仔，其實可以俾你用埋添。呢度咧其實到時打咗佢咧，出翻去都幾好用㗎。好啦，咁入翻嚟啦。咁啱講到啦，3房2衛，咁啊開間夠大啦。嗱呢度咧係一個公衛啦。咁呢邊咧就會有2間嘅次臥，呢間就係細房。嗱，咁呢間咧同樣係南向，咁可以做翻間咧就如果3代同堂咧就俾父母住啦。咁喺佢鏡頭嘅隔離呢間咧，咁就有個主人套位啦，大飄窗，咁同我哋前面個自己嘅露台仔咧係相連嘅。而且呢邊咧我中意咧3房2衛咧，佢仲有一個咧步入式嘅衣帽間，預留呢個空間俾你可以做翻個咧大衣櫃，女主人至愛。而且呢間總價真係夠晒低，嗱80幾方，呢間3球有找，哇全新未住。如果啱嘅朋友仔，快啲嚟睇下。